今年睇咗一本書叫做《Die with Zero》咧，咁對於我對金錢啦，或者係對於工作、對於生命嗰個時間控制，都有好大嘅衝擊嘅。Die with Zero 係啲乜嘢啦？咁你聽到英文就係死嗰陣時候得返0蚊，係啦0蚊。咁點解會有呢個 concept 咧？我哋可能死嘅時候好多時候要留啲遺產啊成咁樣。咁作者就覺得其實唔係應該係咁樣嘅，應該係死嘅時候啱啱 OK 1蚊都唔剩，咁就最好啦。點解咧？試想一下，假如你係一個工作時薪係100蚊嘅人，咁到你死嘅時候，我假設啊，我銀行入面有100蚊喎，咁即係表示啲咩？即係表示你有1個鐘頭你在生嘅時間，尤其是通常都係比較後生嗰段時間，你係做完一啲嘢之後，你自己享受唔返你自己嘅勞動成果嘅。好啦，咁呢個數1個鐘頭就好似 OK 啦。咁如果係2個鐘頭、10個鐘頭、100個鐘頭、1萬個鐘頭咧？即係假設如果你係喺死嘅時候，銀行戶口仲有100萬，咁你調翻轉去諗，如果你嘅時薪係100蚊嘅話，即係表示你有1萬個鐘頭嘅 working hours 喺你在生，然之後係尤其是後生，你活力好啲嘅時間，有1萬個鐘頭你冇好好咁運用到佢，你係攞出去工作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可能你工作係非常之有滿足感，你好 enjoy 咁去賺錢，咁呢個係比較好嘅例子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嘅工作你係平時話我係想辭職，我想唔做，我想唔返工，但係你係用咗1萬個鐘頭去做嗰件事嘅時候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咁當然啦，當中有好多個討論，就包括咗我應該要點樣計劃遺產，我應該要點樣去準備我係可能會有好長嘅退休年齡等等，呢啲全部問題咧，佢都有喺本書入面有講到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呢一個咁樣嘅分享對於嚟講係有啲幫助嘅話咧，咁留言話俾我知啦，咁或者我可能再分享多少少有關 Die with Zero 同埋其他書嘅一啲 concept。